冇訂頭，真係有錢都搵唔切啊！咁咪好易啫，搵多幾個後生啲嘅嚟幫手咪得咯，幫路啫。水尾，遲早你都俾人嘅咧。係咯，你知我等到頸都長埋啊！我姨媽話第一次啊，至少值100蚊啊！快啲啦，行快啲啊！慢慢行啊！好靚啊！係啊！釣魚妹，你哋都係翻嚟釣魚罷啦。小姐，我哋攞魚、捉魚、網魚、打魚，我哋唔釣魚嘅。Hello， No money, no honey。No money, no honey。$2.40 one drink, buy me drink, I make you happy。OK。Drinks。走啦，鹹水妹，當正自己 No.1，又黃又黑。弊仔鬼唔開爆亂呢？好啦喎，死鬼先成王。吹咩？打亂咗。臭鬼啦！今晚新澤西道啊！嗱，我教你啦。今晚搽多啲鵝蛋粉，滴翻兩隻黑水先，釣多幾條白飯魚啦，鹹水妹。抵你一齊食軟飯啊！合蝦殘。學下啲規矩啦，再俾我見到你，畫翻你塊面。走。水尾點啊？今次真係反晒肚，我哋已經走投無路噶啦。休假，5分獎。好。你講我唔搞我哋噶噃？我反口咯。你唔講義氣嘅咩？講，冇錢嗰陣咪講啦。我大佬吩咐落，咁有乜辦法啫？你大佬叫你食屎，咁我咪照食咯。特別要要。你幾時問咗聲？點解唔話俾我知？我使唔使乜都品俾你知啊？放手啊！豬人咧，豬味定美麗嘅。嗱，既然出嚟咧就唔使驚，又唔使靠人嘅，啲肉啲皮係自己嘅，人哋攞唔走，係咪？